我今次再試多鋪，我唔信我再揀一個咁樣嘅人，我今次會衰。有啲女仔朋友會同我講話，咁多渣男喺我身邊，點解我身邊全部啲仔都唔得嘅？點解我每次 date 親都係咁樣佢可能嘅？就係即係從來冇改過嗰樣嘢，所以就一直係有呢樣啦，嘢發生。係啦，我覺得係大家身上面都有啲 quality 嘅，即係睇下你自己喺嗰個 relationship 上面有冇一啲成長。我覺得重新起埋一齊係要對對方同埋自己有一個深層次一啲嘅認知。係 Hello，想開呢一個系列咧，呢一個 channel 咧，我想叫今次叫做100件做錯過的事。因為咧好似諗起咧有咩好講咧？係就係其實我哋咁多年咧，做咗人咁多年咧，做錯過好多嘢，即係可能分過啲唔應該分嘅手啊，講過啲唔應該講嘅説話啊，翻嗰啲唔應該翻嘅工啊，翻嗰啲唔應該翻嘅工啊，線嗰啲唔應該線嘅人，即係好似而家可以趁呢個年紀，係未係太老又唔係太後生嘅年紀，輕熟嘅年紀，輕熟年紀，好似回望翻，我哋嗰100件做錯過嘅事係咩咧？咁樣，咁不如我哋就開始呢一個系列啦。好啊，係嘛？咁我哋今次不如講下分手嘅反應啊。一開始就講一個感情嘅話題。感情嘅話題先咯，好似易講啲啊嘛。係，即係分手嘅禮儀，分手之後有冇一啲，即係分手嗰件事錯唔錯，我哋唔好理先。分手嘅反應有冇試過分咗手之後，而家即係你當然你嗰刻可能覺得我天經地義嘅，我喺度發爛渣啊，喺度哭鬧係好合理嘅。但係可能你而家時候諗翻，其實我做錯咗或者點樣？你咧？你分手嘅時候，人哋通常會同你講啲乜嘢咧？分手嘅時候，好多時候咧都係冇乜點講啲乜嘢噶，啲分手。通常都冇乜有啲咩對話咁樣就完咗噶啦。通常唔揾你啊，或者即係冷暴力。冷暴力啊，係咪？呢啲叫冷暴力，係好多時係咁樣發生。所以如果你問翻我，我最做錯過嘅分手嘅禮儀係咩咧？可能我就係錯在冇做嘢咯。即係人哋分手，人哋話分手，咁可能我當刻我冇好大反應嘅。可能我會諗，再算啦，或者可能係咪嬲緊啲乜嘢啊？咁可能我就冇特別去即刻好大反應。可能我再慢慢揾下咩事咯，慢慢再氹咯，或者。但係你有冇諗過，係咪因為唔想面對個問題咧？你怕對方會不斷追問你一啲點解你會係咁樣啊？點解你唔再愛我啊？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呢啲咁樣嘅問題？所以你選擇咗迴避咧？嗰刻會唔會係迴避？而家諗翻，唔知算唔算迴避咧？少少啦，可能，但係其實又嗰刻以為冇乜嘢啊嘛。嗰刻後生啲嘅時候咧，後生啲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死女一啲，問下真咩？問下咩事啊？點解啊？會問到篤多啲都唔頂。係，但係中間都會有個緩衝期咁樣嘅，俾自己冷靜下。冷靜，其實我不嬲都好，呢啲位都好冷靜嘅。可能係冷靜到某個位，突然間情緒爆發，先至會覺得點解會咁嘅？但係我唔會突然間一嘢就情緒爆發咯。嗰刻即係咁多年嚟，就算細個啲或者近啲而家咁嘅都係咁嘅情況。你覺得咧？你自己咧？我覺得男仔嘅反射弧就係比較遲一啲咯，會比較長一啲咯。即係個反應期會長啲，係啦，唔會即刻嚟了。係啦，我係一個焦慮型戀人嚟嘅。焦慮型即係咩都焦慮。即係我就係等於 anxiety 咯。咁即係你喺就算喺個關係入邊咧，都好多嘢好緊張，會好驚，好冇安全感咯，會。咁就算去到分手啦，咁你都會，咁你更加會好多嘢諗咯。如果咁樣分手嘅時候，會有好多情緒咯。我又係會追問，一開始會追問話點解會咁樣啊？咁樣嗰啲女仔。咁呢啲時候，你而家事後睇翻啦，咁係咪你覺得唔應該咁做咧？我覺得係一個情緒上面嘅發泄嚟嘅，因為你諗唔明一啲嘢嘛。咁其實冇話錯㗎，冇話啱錯㗎。係冇話啱錯嘅，但係我覺得可能係唔同人有唔同嘅相處模式同埋方法，同埋可能其實
你有啲咁樣嘅情緒嘅時候，可能對方又唔係可以100% 接住咗你，咁變咗咪會從一個好焦慮嘅狀態。點解我會咁樣覺得咧？係因為焦慮嘅時候咧，個內耗係好犀利嘅，你會不斷重複喺度諗話，究竟自己做錯咗邊一步啦，係咪講錯咗邊一句説話啦，係咪唔應該問一啲唔應該所謂唔應該問嘅嘢啦，而導致咗個關係係咁樣嘅。俾人被分手嗰刻，你不斷個腦撈翻晒之前係咪有啲咩做錯咗？係啦，即係你嗰個分手嗰刻就真係我做錯佢100件嘅錯事啦。你不停喺度撈翻嗰100件係咩啦？係啦，不斷喺度諗話啊，我係咪唔應該打邊爐食萵筍咁樣，令到佢唔開心咁樣。咁但係個 point 係分手令到我好焦慮咧，係因為你總係可能會遇到一個唔願意溝通嘅人，或者好似你咁樣啦，會暫時迴避呢啲咁樣嘅問題嘅一啲人，咁咪令到一個已經本身好焦慮嘅人更加焦慮咯。咁你就會有好多情緒，會有好多爆發。咁我通常就會引致好多喊啊、哀求啊。維持幾耐啊？呢啲事我諗年紀越大，維持嗰個時間就會越短嘅。正喎，咁樣即係你嚟緊人生以後嗰啲會越嚟越冷靜咯，越嚟越冷靜咯喎。係啊，終於學懂啦，係嘛？係啊。咁你覺得咧，男仔係幾時開始會 break through 呢個迴避嘅心理，會覺得話啊，我哋都係要坐低好好溝通講呢個問題，令到呢個錯唔好再延續落去咧？男人啊，係啊，男人會唔會改變咧？其實講話多數都唔改嘅，其實即係3歲定80，你好少為咗個人改變嘅，其實係嘛？你呢啲細個可能會諗，但係你越大，你知道唔會噶嘛，你好難改噶嘛。其實應對嘅方式都係你可能細個啲嘅時候，可能分開嘅時候，你會想挽留嘅時候，你就會話：唉，我改啦，有咩做錯咩改？其實對方都可能唔信你嘅，你改唔到噶啦。好多時係咁。其實你事後諗翻咧，你做人做到你過30歲之後咧，你要改嘅嘢應該改咗噶啦。你好少習慣咧係30幾歲之後可以改到嘅，少啦。我唔敢講完全冇。I see。係啊，即係你係一個好唔顧人感受嘅人，其實你可能你點樣改，你都會有個因素喺度，所以可能已經唔會係斟酌緊改唔改嗰個問題，可能係冷靜同個伴侶分析。你識我個人已經係咁噶啦。咁但係分析會唔會再引發更多嘅 argument 咧？咁你可能唔係咁樣嘅語氣啦。其實識我嗰陣係咁噶咯喎，會唔會有其他嘢影響到你啊？即係可能用咗啲再冷靜啲嘅角度去諗呢個問題。即係其實嗰件事，你點樣？你嗰個性格嚟唔係你錯噶。其實你諗翻，你根本你人生去多，你時光倒流多幾多次，你都係會咁做。可能咁，所以根本可能都唔係錯。咁只不過。會唔會想而家諗翻有啲分手係分手得好睇啲，或者唔好咁瘀啦，唔好俾人覺得你個死女啦，咁就有啲嘢其實早知就唔敢做啦，唔敢做啦咁樣。但係你知唔知焦慮型同埋迴避型嘅戀人係好容易 attract each other？焦慮型、迴避型，即係一正一負。一正一負，即係一正一負。係啊，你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因為焦慮型嘅人俾咗好多 attention，同埋你哋就係中意啲，唔係你哋啊，即係你焦慮型嘅人咧，就係會俾咗好多 attention 同埋呢啲 support 俾一啲迴避型嘅人，因為迴避型嘅人咧就係會覺得話我想推開你，但係我又想擁有你呢一樣咁嘅思想心理啊嘛。咁但係焦慮型嘅人咧，又會俾迴避型嘅人好 attract 咧，係因為佢令到佢有嗰種好似 support 佢、奉獻佢嘅嗰種 characteristics 喺嗰度。咁所以佢哋兩個都係一個弱戀啊，一個弱戀嘅一 pair。咁呢一 pair 有冇開心嘅時候？呢一 pair 開心嘅時候就係 very high 咯，唔開心嘅時候 very low 咯。即係就算你又係時光倒流幾多次，你都唔會唔開始啦。如果遇啱一個咁嘅人，因為佢根本唔係錯，只不過。即係之後維唔維持落去係之後嘅事，但係即係你會有開心嘅時候啊嘛，係嘛？係咪嗰意思啊？
但係你會唔會覺得感情係兩個人之間嘅事，唔係一個單方面嘅一件事？焦慮型同埋迴避型就係有種好似一廂情願嘅感覺，各自一廂情願。各自一廂情願。有冇例子啊？你有你嘅迴避，我有我嘅焦慮咯。咪即係兩面都唔開心咯，冇人開心咯。冇人開心。咁所以你覺得係咪應該要揾翻一個可以接得住自己情緒嘅一個人呢？咁啊，真係最好啦，好理想嘅狀態啦。咁但係咁你會唔會覺得咁樣又好虛耗人哋呢？唔會咁諗嘅。佢通常咁樣一粒一突得嘅咧，都係願意好中意接人㗎嗰個嚟㗎啦。接人嗰個一般都係。如果佢唔想接人就唔接啦。你有冇遇過一個接得住你嘅人啊？有。後生嘅時候總有嘅。總有。係。咁但係咁啊，仲有唔同嘅原因，最後有其他嘢令到最後冇一齊㗎嘛。例如呢？你情緒夾得到，但係可能OK 咁樣問啊，喺男人嘅角度，究竟有啲咩原因先至會令到你想分手呢？即係現實嘅原因。男仔係啊，識到第二個咯。咁直接了當識咗第二個。識啊，即係如果普遍啲聽到人咪識到第二個啊，識到個靚啲啊，後生啲啊。咁嗱呢啲就最面嗰陣啦。係。咁有啲就真係同之前個另一半，即係同本身個另一半太耐太細水長流啦。咁就大家好多嘢咧都理所當然咗，就變咗冇咗嗰啲小浪漫又好，冇咗啲小驚喜又好，大家都以為大家 OK，但係其實係原來大家都唔 OK 咯。咁你覺得咁如果大家覺得唔 OK，咁你覺得你嘅而家腦海入邊，你最理想嘅分手嘅禮儀究竟係點樣呢？我覺得真係坐低可以大家好正面、好開懷咁講，大家想分開或者係咯個原因咯，可以坐低咁樣講。但係你有冇試過係冇咁樣講而無疾而終咗？大把啦，次次都係冇特別。次次都係。係啊，可能我都係有啲嘢做錯咗啊。係。我唔知，但我冇。時光倒流嘅話，你會唔會想 explain 多一次？我會想真係有個咁嘅機會坐低問咯，或者坐低傾，喂係咩原因啊？但係可能對方會驚你好似城市論壇咁啊，或者辯論比賽咁啊。佢會驚你坐低就喺度不斷辯論咯，你不斷 defend 你自己個立場啦。咁其實對方唔想咁噶嘛，對方就想分開噶啦嘛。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唔會成真到咯，即係呢一個想法。咁所以溝通都係唔 work 嘅，你覺得如果係嘅話？即係可能所謂錯咗嘅嘢，一早已經錯咗咯，就唔係你最後嚟一場辯論，講贏咗就冇事咁樣咯。咁聆聽呢？有冇諗過聆聽一下人哋點解會咁樣？就係聆聽唔到啊！即係到佢分手嘅時候，你都冇得聆聽，就係話坐低聆聽都機會都冇啦。係啦，訪問佢咯。訪問佢？係啊，咪就係冇機會訪問佢咯。你可以點樣訪問佢？即係如果你有呢個重來嘅機會嘅話，你會唔會重新訪問一下你以前嘅戀人？可以啊，可以啊。其實而家訪問都得㗎，未死嘅話，嗰啲人未死㗎嘛，可能咁咪問得啦，都問得㗎。喂，點解你當初會分手嘅？當初點解會離開嘅？3-7年之後，30年之後可能係。我講翻4年班嗰次，4年班嗰次點解會分開啊？可能可以問得翻。你4年班就已經拍拖啦？即係舉例咯，舉例呢個舉例。哦，係。係啊，其實即係你而家事後諗翻咧，係啲關係嘅完結嘅時候，你會係後悔當刻分手之後嘅反應多啲啊，定係會後悔之前嗰做嘅一切多啲咧？我會後悔我喺分手嘅時候嗰個 reaction 多啲嘅，因為我覺得你想保留最後的尊嚴，因為我覺得分手就好似辭職咁樣。你諗下，你都想辭職咯，就好似對方想辭職咁樣，佢都已經寫晒信，諗住遞信，係咪先？你阿姐，你老闆仲喺度同你講話，喂，我可以升你職啊，我可以加你人工啊。咁啊，其實咪就係同
我咁焦慮，我會同佢講話啊，我唔應該咁樣，我會點樣做得更好？又喊又嗌又細咁樣，其實係同一樣嘅道理嚟嘅。呢個人都既然想離開你，係咪？佢嗰一刻都已經寫晒信想辭職咯。咁你點樣講？佢個心入邊都係覺得好煩躁咯。咦？但係咧，如果你用辭職去比喻咧，我又會覺得啊，就好似你同你老闆遞信咁樣，你想辭職，係你唔會想你老闆一句挽留都冇噶嘛？你會覺得吓咁串，一句挽留都冇，即係我咁差咩？即係你可能會咁諗噶嘛？調翻轉，可能對方人哋分手同你講啦，佢都唔想你完全冇挽留噶嘛？或者你嘅一熱心想吊，佢心目中起碼有呢樣嘢啦，我呢段關係先成立，即係佢先會覺得哇呢段關係嘅完得合理，係嘛？但係人性係咁樣噶嘛？如果你好瀟灑咁樣一下子就佢會記得你，佢會記得你，你寧願佢記得你。佢就會有個得失心咯，我會覺得係咪先？咦咁純攤？有啲人唔係嘛？有啲人我唔知真係想分手定係其實我純粹想留個尾。有啲人就會調翻轉頭，你咁樣屌我又想問翻你點解你咁，即係佢揾翻你轉頭啦，又睇下你點解會咁瀟灑嘅？你又有第二個啊咁樣。係咁，你覺得食回頭草或者同翻以前個 ex 一齊呢樣嘢係咪一件錯事咧？完全唔關錯定對事咯，睇你當刻。因為之前嘅嘢係新 cost 啊，同一道理。你之前嘅已經過去咗噶啦。好 business driven 啊，係一個新 cost。咁你個當刻同唔同一個新嘅人，定係同以前嗰個人一齊，就係完全睇你當刻嘅時候個心情。喺你台面有得揀嘅嘢咯。你可以揀自己一個啊。垃圾一、垃圾二。你可以揀自己一個噶，或者原來我發覺你當刻喺台面上，我揀翻同 ex 一齊係最開心嘅，咁咪揀咯，冇關錯對噶。除非你好極端例子啦，嗰啲不停家暴你嘅，咁你都照翻去，咁唔好講啦。但如果正常，起碼即係普通正常嘅關係，咁你咪當刻決定嘅啫嘛，係嘛？睇你台面賭錢咁咯，賭神咁咯。每一次嘅分手一齊都係一次賭局，一次新嘅賭局。你 show hand 咗未咧？你覺得你 show hand 咗未？我好少 show hand，我通常都係唔去。冚牌收皮。係，咁你咪永遠唔知道個結局咯。我唔需要去 show hand 先至睇結局啊。可能你會賭神嗰啲賭局，你 show hand 你唔係台面嘅錢啊，你要切隻手切隻腳啊嗰種啊嘛。係。有冇睇嗰啲啊？嗰啲賭場，咁我就唔去啦，留翻嚟咩啦，即係嗰啲係咯，嗰啲咯。當然啦，最後仲有人台面玩緊嘅，唔知有咩幾多角戀啦，跟住開出嚟原來三仔都可以贏到啊！咁嗰啲咧，咁你可能會就係你原來嗰100件後悔嘅事，第一件咧就係我講錯，我唔應該 quit 個 game 啊！其實咧，我一走咗咧，就有唔知邊個阿茂咧攝咗我個位啊！其實嗰個係傻仔嚟嘅，咁樣即係可能呢啲咯。但係你唔覺得男人有好多呢啲得失心嘅咩？男人真係好多心嘅，我覺得一般嚟講都，即係其實真咩？好多心咯，即係唔係即係花心嘅心啊！即係我唔好小心眼，我意思係會瀟灑啲啊，會瀟灑啲啊！即係我 A 真係 A 可能佢挽留唔到，咁完咗，咁我 B 咯，即係佢即刻可以 move on。我意思係點解男人可以即刻 move on 嘅？好多都係喎。多啲咯，我唔敢講全部，好難一竹篙打一船人。但係我覺得我感覺上一般識嘅男性都係呢種多啲，認識嘅男性係可能俾人想扮嘢咯，想扮瀟灑都唔頂㗎，扮瀟灑咯。係，我覺得女仔唔係咁容易 move on嘅，女仔係一啲比較感性一啲嘅生物。咁女仔嘅後悔嘅事會唔會多啲咧？其實女仔。我覺得女仔後悔咧係真係當刻嘅後悔嘅，即係好 fresh 嘅時候係會後悔嘅。但係咧我曾經睇過一套戲咧，佢係講話一個單親嘅媽媽去照顧自己嘅小朋友，咁佢分裂咗一個保姆出嚟咧去 take care 佢自己咁樣啦。佢當中個保姆就問佢一句説話，佢就話 All scars will heal one day。跟住之後，佢就同翻個保姆講 ：We don't heal,
They are all scars. They will forever exist. We just wear a lot of concealers. 一直都係個新路。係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女仔係當刻嘅時候俾人界傷嗰一刻係會好 hurt 咯，係會覺得好難受咯。我感覺男性咧有啲相反，係嗰件事係好後先會發覺原來佢傷咗，走嗰刻冇嘢咯，冇事啦。之後可能突然間有一日除衫沖涼打波，先發覺咦原來我呢度瘀咗笪，原來我3年半前撞到咧，而家先瘀出嚟啊啲嘢。3年半。係啦，有啲係咁樣嘅，我覺得。係。但係嗰刻我認咗先㗎啦，我唔理我認咗先咯，冇事啦。係，我覺得女仔係當刻嘅時候會知道自己好血淋淋嘅一面咯，或者好難堪嘅一面咯。嗰刻會好後悔，as in 點解我會將自己擺喺呢個 position 呢？覺得好錯嘅係我咪睇錯咗呢一個人呢？覺得好唔好嘅係覺得話點解我會有自己有咁嘅情緒呢？亦都會好後悔或者覺得自己做得好錯嘅，就係我自己嘅自尊究竟係喺邊呢？如果係因為愛嘅話，點解會將自己嘅自尊擺得咁低呢？但係亦都係一個真心換真心嘅一個過程嚟嘅。受傷同埋血淋淋係因為以為真心可以換真心，但係原來其實大家都有自己嘅考量嘅因素。咁當刻會覺得好後悔，會覺得自己做咗好多百般嘅錯事。我諗可能好多女仔都會有好多呢啲同感。但係隨着時間嘅過去沉澱，或者自己再思考，或者身邊有一班好好嘅朋友去陪住自己嘅時候，你就會開始覺得話 I'm okay again. It's not that bad. It's not everything. And I'm still alive. 令到你自己會覺得話Oh, tomorrow is another day. It's a better day. 所以我覺得女仔如果真係喺佢治癒同埋療傷嘅過程當中企返起身之後，就真係放得低，就可能真係放得低咯。咁亦都係返返去嗰個話題，就係個反射弧嘅問題。當呢個女仔真係真正放低嘅時候，呢個男仔再返嚟去同佢講話啊，原來我都受咗傷害，原來我都痛，原來我當初咁樣做我都有後悔嘅時候，原來呢個女仔已經行開咗啦，已經。即係最後你之後先意識到你嘅錯，或者佢意識到佢嘅錯，就係失去咗呢個人，係嘛？係啊，有陣時失去咗就係失去咗。當然啦，有好多復合嘅故事啦，或者重新吸引嘅一啲故事啦。咁但係我覺得愛情有陣時就係咁樣咯。有冇試過啲情況係當刻你好唔想失去嘅？隔咗一段時間，聯絡咗1年啦。跟住嗰個人揾翻你，但係你明知你當初係好想一齊翻，但係你都最後我唔一齊咯。而家我 move on咗啦，我唔想再一齊啦。有冇咁樣？我覺得你要好 appreciate 你身邊所有嘅朋友，去俾一啲好清醒嘅 boundaries 你啊。佢哋重新 remind 你一次，你當初係點樣喺一個人間煉獄度行翻嚟。係啊。當你記得起你當初嘅時候，你就可能會再三思量，究竟呢一樣嘢係咪一個 wise 嘅 decision？ 因為可能對於一個男人嚟講嘅話，可能呢個係一個一時興起嘅 idea， 或者佢行完一圈，佢浪完一圈翻嚟，覺得你還是最好嘅嗰個 options。你作為男性，你有冇咁樣嘅考慮過？因為我自己好少會咁樣，好似 shopping 咁樣。即係周圍睇嘛？真咩？少啊！即係唔係一齊咗之後周圍睇啊嘛？即係講笑嗰啲，哇呢個幾好講咁啊會，但係認真真係周圍試咁樣就冇噶嘛。咁所以好少會咁樣諗，少會咁諗。我覺得真係你要再三去諗下今次同埋上一次嘅 differences 係啲乜嘢咯。上次唔 work 或者上次有啲咁樣嘅 situations， 究竟今次重新再投入去呢一段戀愛嘅時候，嗰個唔同嘅轉捩點究竟喺邊？我覺得大家要諗清楚嘅一件事。即係咪要認錯？係咪要承認自己某啲嘢錯？即係有啲人接受唔到我其實我有錯。
但係其實我係咁樣覺得嘅喎，即係譬如好似有啲女仔朋友會同我講話啊，我就係特別咁多渣男喺我身邊，點解我身邊全部啲仔都唔得嘅？點解我每次 date 親都係咁樣佢可能就嘅？係咯，佢會唔會有一樣嘢，即係從來冇改過嗰樣嘢，所以就一直有呢樣嘢發生。係啦，我覺得係大家身上面都有啲 quality 嘅，即係睇下你自己喺嗰個 relationship 上面有冇一啲成長，係咪先？如果你係中意一啲某一啲特質嘅人嘅話，你每一次尋尋覓覓都係睇中嗰一啲特質嘅時候，你可能對於自己嚟講，你就要承認話，我就係睇中嗰啲特質咯，你就要對自己有一個認知咯。我覺得重新起埋一齊係要對對方同埋自己有一個深層次一啲嘅認通常知。都會揀翻嗰啲特質嘅，就係好似賭錢咁樣。係嘛我唔賭嘅，但我睇得戲多，我知道。玩 roulette 就一直玩 roulette。即係話，我今次再試多鋪，我唔信我再揀一個咁樣嘅人，我今次會衰。可能有啲咁嘅賭仔心態。係。通常都係嘅，你中意嗰樣嘢，你唔會我咧上次衰咗，我下次揀避開嗰個特質。我聽過好多，就算係咁講啊，都唔會咁做嘅。最後揀嗰啲人都係嗰個特質嘅人嚟嘅。我覺得啊，咁我自己都可能係。我試過睇有啲位睇翻一次、兩次、三次，都好似係差唔多咁樣完嘅喎。咁咩原因咧？我之後可能突然間諗起，原來咧我就係揀嗰幾個都係有嗰啲特質嘅。原來亂笠先啦，都係好靚嘅。咁可能好靚嘅人就係有嗰啲嘢啦。唔知我舉例啦咁樣。我係覺得如果你要重新去考慮要唔要同一個舊人一齊嘅時候，可能就要真係諗下對方嘅 qualities 同埋你自己嘅 qualities，究竟再行多一次，究竟係咪 work 咯？點諗啊？咁溝通係好重要嘅，我覺得。即係譬如佢上次你都諗唔到㗎。唔係上譬如好似上次佢迴避問題嘅、迴避事情嘅、佢唔答你嘅、佢冷暴力你嘅，咁你就要去問佢話：咦，你仲係咪冷暴力嘅人？你會唔會冷暴力先？係啦，唔係秋後算賬，即係講話，咦，我哋有啲咁樣嘅 situations 嘅，係啦，咁佢亦都可以問：喂，咁你係咪 hot 咁樣嗰啲？呢個就係你嘅避錯機制啦，即可能就係你。我覺得係攤喺張台度講話，我就係喊㗎啦。我就係會打鬧㗎啦，我就係會冇安全感㗎啦，我就係咁樣㗎啦，你接唔接受？咁佢亦都要承認話我就係會冷暴力嘅，我就係抗壓能力低嘅，我就係即係好似佢本身已經唔高，咁你唔可以喺個 relationship 度 complain 話你咁矮咁樣，你明唔明啊？佢已經擺咗喺個台面度，佢就係咁。咁你哋未重新起翻埋一齊之前，你咪要再 evaluate 去講話，咦，佢啲 qualities 就係呢幾個 pillars，我究竟要唔要接受咧？咁如果你到最後都係中意佢個六嚿腹肌嘅，咁咪接受咯。咁你咪係咪先？我都係中意長腿嘅，咁咪接受咯。係啦，即係可能係咯。一樣啊。係啦，咁如果你覺得你唔想嘅，六嚿腹肌好吸引，咁係好吸引㗎啦，但係我係接受唔到佢咧，for example 嚟冷暴力嘅，咁你係維護咗自己嘅情緒，你係將自己擺喺第一嘅，咁咪唔好喺埋一齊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復唔復合，佢復合唔係一個錯嘅一件事，回頭草都唔係件錯嘅一件事嚟嘅，錯嘅一件事係你明知佢嘅性格係點樣，佢亦都明知你嘅性格係點樣，但係你都要夾硬再試多一次，只係重複去話俾自己聽話佢唔適合你，因為你冇重新去諗過呢一樣嘢。如果你有多一個機會啊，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我又會覺得呢個世界邊有咁多喺錯的時間遇到我對的人啊？即係錯的，呢個世界上點會有咁多喺錯的時候遇到對的人？咁應該大部分時候係對的時間遇到錯的人。我諗大部分應該只係遇到錯的人咯。大部分遇錯到錯的人。咁到最後啱嘅時候就係佢只係 simply 係一個對的人。但係可能嗰啲錯係成就今日嘅你嘅對嘅，或者你成就你下一個對嘅，我估。冇錯，我都係咁樣覺得嘅，所以大家都只係 wear a lot of concealers。好，今日我哋嗰個錯，不如我哋留翻下次再講落去。因為我人生太多錯啦，我覺得我哋一次講唔晒。係啊。好嘛？我哋 see you next time。好啊，下次再錯我哋。Bye。Bye。